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呢個皮咧就有啲褪色嘅，咁啊需要保色。咁啊，大家睇睇咧係咩皮喎？咁啊，我同大家試試水啦，大家諗諗啦。咁啊，吸水定唔吸水咧？咁樣，咁啊睇睇先。咁啊，咦，睇睇吸唔吸水先。咁啊，我可以加速佢咧，睇下可以加少少力度。咁大家見唔見咧？佢深咗少少色啊？嗱，呢個咧就吸水性嘅皮嚟嘅。咁啊，吸水性嘅皮，咁啊點樣處理咧？咁樣，咁啊呢個係保色啫。咁啊一陣咧，我哋會用一個叫做皮革保色軟膏咧，咁樣去保色嘅，因為呢個吸水性嘅皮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要做個清潔先。咁樣點樣做清潔咧？咁啊，大家之前都其實吸水性嘅皮咧就未做過嘅，淨係做咗個示範，就非吸水性嘅皮。咁呢個特別之處就話要快，要有效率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好快咁樣吸水啊嘛，吸咗我啲清潔劑落去，連啲污糟嘢都吸翻落去，咁冇意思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話我哋一部分一部分咁樣去做清潔。咁點做法咧？咁啊依然正常嚟講，我哋用海綿啦，有泡沫啦，咁啊清潔啦咁樣，咁啊少部分擦，咁啊唔好全部清潔，咁啊即刻就用毛巾將啲污漬就轉移落條布嗰度咁樣嘅。咁呢度因為油蠟皮嚟嘅，咁啊有少少嘅褪色啦咁樣，咁啊唔緊要嘅，咁我哋就可以成個咁樣就做清潔嘅。咁如果你有刷嘅話，咁啊你可以用刷啦，咁啊一樣嘅啫。咁我哋可以用刷啦，效率高啲啦。咁啊等啲泡未乾之前啦，將佢抹咗佢，咁樣嘅。清潔完㗎啦，其實咁啊當然啦，如果有啲污漬係未清潔到嘅，咁就可以再做多一次或者兩次嘅。咁啊呢個都幾乾淨，咁啊淨係有少少甩色啫，咁我哋就完成個步驟啦，清潔咗啦，咁啊跟住我哋就保色嘅，咁啊等佢乾咗先。咁啊頭先清潔完啦，而家乾咗啦，咁啊可以走保色嘅程序啦。咁啊吸水性嘅皮咧就有兩個產品可以用嘅，一個咧就皮革保色軟膏，一個咧就叫做鞋理嘅保色軟膏。咁啊有咩分別咧？咁啊大家可以過嚟睇睇嘅。咁啊保色軟膏啦，呢個咧就會比較cream 啲啦，冇咁水嘅。咁呢個咧就水啲嘅。咁啊呢個咧其實係好嘅一個產品嚟嘅。除咗鞋嗰度適用之餘咧，好多時嘅雙色嘅手袋咧，少少嘅磨損咧，用佢咧修復啊已經可以好噶啦。譬如就 Chanel 嗰啲黑色嗰啲羊仔皮手袋，有少少刮花咧，用佢修補其實就非常之好嘅。咁啊大家可以記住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會用呢個皮革保色軟膏咧做呢張椅嘅。咁啊首先啦用呢個布啦。咁啊頭先咧我已經將兩個部分咧就分開咗咧，做一個對比嘅顏色對比嘅。咁啊飲少少啦，咁啊喺度打圓圈咁樣啦，咁啊令到佢加少少力啦。咁因為佢係吸水噶嘛，咁啲顏色咧就會吸落去嘅。咁咧就搽完之後咧就等大約30分鐘到，咁啊將表面嗰啲咧用一個乾嘅毛巾咧就將佢抹乾淨，咁就 OK 噶啦。OK，咁啊半個鐘啦，咁啊翻嚟咧就將面頭乾唔到嗰啲咧就抹走晒佢啦。咁啊抹走晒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拋光嘅動作，咁啊令到嗰啲因為有蠟嘅成分，咁拋光咧佢就會靚咗嘅咁樣。咁啊大家睇睇啦，有少少表面嗰啲啦，咁啊將佢抹走晒先，抹咗先。係啦，咁啊基本上都差唔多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用乾淨嗰邊咧，就叫拋光啦，打圓圈咁拋光，佢會靚咗嘅。好啦，大家睇到咧就話拋光完，咁你見到哇喺保色真係好多喎咁樣。咁啊大家會問咦喂會唔會甩色㗎咁樣？咁啊但係呢個咧就係油蠟皮嚟嘅，吸水性嘅皮，咁其實就係會有少少嘅甩色嘅。咁呢個又係正常嘅喎。咁如果你有擔心嘅話，其實我有第二個方法可以建議大家嘅。如果唔係咧正常嘅話咧，其實咁樣已經 OK 㗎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如果驚甩色咁點咧？咁我哋可以咧就噴一層霧化嘅 finish 喺面，要嚟保護下邊嗰啲皮革保色軟膏嘅。咁我示範一下點樣做法咯喎。咁我哋開個機先啦。咁啊霧化就得啦。
咁啱啱噴咗3層霧化嘅 finish 啦，咁噴咗之後咧就會乾爽咗㗎啦。其實咁如果噴多嘅話咧就會膠晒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就以霧化嘅角度咧就已經 OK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。